ミオ。明日の5時15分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係。呢度係邊度？係一個可能大家都未必去過嘅地方，係小倉嘅井同屋。點解我會喺呢度呢？就關於我今集要去嘅地方嘅 Kuro Cafe， 因為佢喺我剛剛去嘅呢段期間，喺呢一個小倉井同屋嘅8樓所舉辦嘅大九州展呢一個物產展裏邊呢，就作為北九州嘅代表出店啊！所以我就特登喺去 cafe 嘅之前嗰一日，先去咗呢一個我覺得算係小倉嘅伊勢丹井同屋，先買少少 mini 巴菲試一試先。果然係冇失望啊！於是我就更加期待呢一日去到呢個 Kuro Cafe 啦。食完之後就更加覺得應該留翻呢一集做100集介紹俾大家。雖然未必有機會大家成日會去到北九州，不過萬一真係有機會去，就留翻嚟，一定要去試下。係咪好奇怪？點解我一嚟到已經見到我個名呢？因為呢度係完全預約制，要嚟之前先要喺 Instagram 嗰度 DM 佢哋 book 咗個位先，仲要揀埋食乜嘢，所以我就有呢張 Peach Melody， 即係我今日食嘅呢個甜品嘅卡仔啦。你睇下我呢個位仔係咪好開心呢？係啊，我呢個位係唔錯，我呢個位係唔錯啊！有幾多頭？哇！我就係用呢啲頭啦，好明。你睇下幾多，好舒服嘅一間小店。冇錯啊，就係一間位於鄉下比較僻靜嘅小店，所以人情味都特別濃厚。即使係嚟食甜品啫，都會有呢個 service 啊，仲係一個非常之有誠意嘅添，就係呢一個橙刨冰，再加埋佢哋嘅 signature 燒果子一件啊！唔單止咁啊，仲有呢個愛心小卡啊，佢哋好中意咧寫一啲鼓勵人嘅說話擺滿喺周圍，所以見到嘅時候咧都會覺得好有正能量，我都攞晒翻嚟啊！係啦，食甜品最好嘅地方呢個係，因為我冇嘢係唔食嘅甜類，咁我就咁啊，啱啱撥開咗棵葉，唔係應該實咗個葉先。橙刨冰，哇，好凍啊，好味啊！橙嘅刨冰同埋啫喱。食完呢個橙刨冰，跟住就到我呢一杯巴菲啦，就係呢個 Peach Melody， 再加埋呢一杯橙維也納咖啡。咖啡呢就可以嚟到先至揀嘅，都係佢哋嘅季節特飲嚟嘅。巴菲用咗 Momo 做主角，大家都知道桃喺每年嘅7月到10月都係日本必食嘅水果之一。但係呢一度呢，特點係佢哋嘅桃係冇選擇特別嘅品種或者產地，即係話佢哋見到邊一個地方或者邊一種嘅桃呢係特別靚，佢哋就會用嗰啲，可能每一日都唔同嘅喎。呢一個呢，就係小店可以控制自由嘅特色啦。每一朝去採購嘅時候，先肯定自己拎到幾多隻合格嘅桃，再呢 confirm 可以提供到幾多杯巴菲。唔怪得知呢，佢哋要咁嚴格去有呢個預約制度，而且仲有機會呢會因為賣晒啲嘢呢早啲閂門㗎。我呢一杯 Peach Melody 呢嘅供應期真係1個月多幾日咁多嘅啫，所以我係非常之好彩可以遇到佢而食到呢一杯，有幾好食，一陣間睇我食呢就知道㗎啦。除咗甜品之外，飲品呢都係 Kuro Cafe 非常之重視嘅一環嚟㗎，因為佢哋覺得甜品就好似主角一樣，而飲品呢就係好重要嘅配角，就好似呢杯變奏咗嘅維也納咖啡，非常之好味啊！味好似奶蓋，係一個感覺上唔會肥嘅奶蓋，跟住我而家試下將佢攪嚟。頭先我冇睇，佢咖啡好好飲喎。如果佢頭先今朝有就好難。店主將呢杯巴菲個名改做 Peach Melody 呢，就係想我哋食嘅時候嗰種柔和感可以喺心入邊即刻奏起樂嚟。咁究竟會唔會有呢個效果呢？試下就知道啦。呢個都係一個 experience 啫。
好味。佢嘅塔裏邊有啲果仁燒嘅醬，就係咁嘅樣嘅。試下係咩味？哇！好味啊！超好味啊！哇！如果係我，哇！如果你都中意食那時哇，超好味啊！好好食。我而家試白桃雪巴加白桃一齊食，係因為哇好味啊！哇！我買雪糕好奶。呢個係蛋糕，檸檬蛋糕，檸檬桃桃蛋糕。呢個寒天粒桃咁新鮮，其實一定會好味啊！又甜又多汁，係呢一杯巴菲咁好味嘅最重要原因。再加埋，其實佢成個 balance 係拿捏得非常之咁正確㗎。就係如果牛奶雪糕變咗做 raspberry 雪巴，哇！咁你實在太好啦，大家都好好食，好好食啊！平衡拿捏得好係因為啲桃肉夠晒甜，而且用桃肉做嘅雪巴呢又夠晒香，跟住佢又會用咗好濃味嘅果仁撻，再加埋好重奶味嘅雪糕，一陣好強烈嘅味道之後，又會俾翻啲清爽感你，就好似紅莓啦、寒天，仲有最後嗰層好重要嘅啫喱啊！食完就發覺呢杯巴菲真係似個樂章，有唔同嘅層次，高低起伏，真係好勁。估唔到一間咁嘅鋪頭仔可以做到一個咁神奇嘅巴菲。話就話呢度係一個鄉下地方，其實就唔係咁難嚟嘅。小倉其實喺博多站坐3個字嘅新幹線就可以嚟到。呢一日我係特別開心，就送俾大家嘅100集啦。